呢條飲咩招？呢個壽司嘅，你知下狗皮打出嚟。我頭先咪就係咁講咯，你抄我嘅。夠薑血狗皮啊！喂，佢收皮未啊？大人收咗皮未啊？有人係咯，嗰陣時候買俾佢咯。正常頭片嗰下嘅。佢唔係啊，佢而家要買15蚊。點解15蚊時啊？你轉係老母啦又。啲人幾好啊！好啦。時間係咪錢啊？時間係錢啊？個時間係咪錢啊？份女嚟晒譜㗎你，成日話食嘢俾錢，但係你咁樣有錢請得晒全場食㗎嘛？成日喺度屌硬嘢啊！佢都冇味啊！得把死人聲！你有錢賺緊晒啊！坐喺度個撚個都攞到錢出嚟打鳩你啦！睇唔過眼啊，個個都仆街佬！你衰解男人啊！男人冇你冇錢㗎。